好啦，行完呢個貢哥山之後咧，冰川啦，我哋而家咧落翻嚟，我哋今晚會住嘅呢個貢哥神湯療養中心，成間度假村咁嘅。哇，係啦，一路落去咧有啲溫泉啦，有啲露天溫泉啦、泳池啦，同埋啲房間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神湯裏邊嘅貢哥神湯嘅大泳池啦。聽講嗰啲水係啲溫泉水嚟㗎。係咪啊？睇唔似喎，1、2、3、4、5。而家 Wilson 咧就示範呢個土耳其魚療肉啦，擺喺手內，哇！成紮魚攞埋嚟，有咩感覺？沒有什麼。咩有什麼感覺？係好爽啊！整死人哋啲魚啊！呢度。哇！呢條河咧，啲溫泉水喺度又流落去，哇！咦係喎喂，空調啊，邊度啊？邊度？邊度啊？係咪啊？我覺得係咩最快？